仲未識嘅，我教你嘅啦。咁你做咩笑？叫你教先咋，你冇人知我識附下咋。咁即係點啊？而家你識點啊？我呢個點樣點公平嗰佢識啲咩啊？個公平㗎。我叫佢啲咩啊？我大家都係 friend。係啊，點解？屌你！點解你咁樣講？你想啊？喂，你聽講歌啊！我講咗我粗口，雖然係好壞，但係我所講，君子救口不動手啊！唔係啊，你手咁麻煩啊！一樣啊！我哋睇緊班集出段片咁而家。我係抽筋啊！點先而家？握手。好，多謝啊！揸手冇事，解決咗，有件報仇。我解決咗你做報咩仇啊？解決咗你頭先呢啲資料乜嘢啊？你叫我，我冇叫你，我先同你揸手啫嘛，係嘛？而家解決咗啦。我叫你啲咩啊？你叫我隻腳啊！我叫你隻腳啊！叫我大腳啊！你講嘢好冇湯，你講咩大腳啊？你叫我大腳啊！咩大板尺啊？有錢學生有想點啊？大板尺㗎，一尺大板。唔識我行開啦！我係你本仔，超勁啊！好勁啊！大家係我知大把識㗎，我啲嘢唔識嘅我冇攞啲喎。揸紅轉，紅轉有3刀轉喎。大把識佢識佢真係可以指導不到。點啫？而家你對個聲指導冇得講啦，得啦。你未答問題啊？答都冇問題。嗰陣時仲不動手，而家咪動咗手啊！係啊，係動手真係唔係跟住啊！唔係跟住咁乜啲嘢同你講嘢啊！動手好麻煩喎，麻煩翻當時都麻煩喎。嗱，唔好講粗口啊！唔好講中國粗口。大家都有，做咩講出嚟啫？好輕鬆啊！係啊！你話有啊？你講咩啊？咩啊？啊？咩啊？咩啊？而家你口都食飯啦，唔好講粗口叫你，要嗌知咧。知中國粗口講咧，粗口就代表我係中國人，你唔講粗口日本仔，唔講粗口日本仔，係全家都講到日本仔，係錯。淨係睇你中國人，你冇影錯中國人添啊！話俾你聽啊，我警告你啊！警告你乜啊？我警告你，唔好影錯啲乜啊！唔好警告，算數。唔係算數啊！唔係算數問題啊！咁你我得咗啊你？點解會開唔好手指指？依家冇手指指，唔好着住，俾低啲仔，我叫有正聲。而家你做呢唔公平嘅要，本身件事好公平㗎，我搞錯，你搞到唔公平，咁你即係想點啊？你係咪想攞錯啊？唔識㗎，唉，諗下，嗰日搞咩好咧？攞錯唔係咁講，道歉咩？道唔道歉？點解要道歉？你做啲唔公平嘅嘢，好簡單咗問題。你做啲唔公平嘅嘢，我做啲咩唔公平嘅嘢？詳細講下，我唔方便講。剛才你睇到你講，你真係無理取鬧啦！而家你仲腳你而家，咁有冇中啊？你動手，我動腳邊有動手嚟㗎？腳睇一個吧。腳手啊！好冇啊公物啊！真係人不害己，不好害公物啊！呢三字記住啊！你話咩啊？你寫乜嘢啊？我預咗你，好大壓力，我好大壓力㗎，你啊壓力。喂，唔好成日講粗口啊！冇講粗口啊！唔好講粗口啊！你真係考過，我唔可以再考聲。你都係最考過，唔好攞咗件冷衫眼。睇睇條冷衫，唔好踎低，即刻講嘢，講嘢。講緊咯，你想講？而家你唔啱，你我唔啱啊！嗱，你教得啊，我咩條膠打啊？我打咩？而家你條膠打啊！齋咁食啊！
黐線啦，為咗出嚟嘅咧就係估學嚟開國去。攞咩武器啊？我準備好啦。嚟啊！我隻鐘幾都搞掂你啦。咩啊？嗰次動口不動口啊？嗰次因為動手不動口啊！嗱，你揾手啊！話你聽。都分到攞你又話乜煩？想點先嚟㗎？我想跌啲啊！我拍隻手跌張紙先買啊！好文化啲人真係。文化點啊？你夠講出我啦！咁你就唔好話我冇文化啦！我哋啊！咁你跳，好學雙贏。1、2、3，好嘢咗啊！咁你夠出啦，打手。打邊咗啊？打乜手啊？打盤你識到未啊？1、2、3，贏咗啊！冇辦法，天都轉贏水落嚟，你插袋都冇用。係啊！加手，轉數，解決咗，你去出，有緣再見，你去出，原來是你。我出咗啲咩啊？退出啊！你講我退出，我退出先冇嘢。你退出一陣掟有2個原子彈落你度。完未啊？你退出你講我自動無條件退出，細講。點解啊？唔妥啫嘛？唔妥啊？唔妥啊！攞兩張狗。嚟多次。攞隻手嚟啊！最後一次機會啊！咁即係搞掂啦，結束快手。咁即係搞掂咗啦，係咪解決咗啊？未解決，解決咗，未解決，未解決啊！未解決啦，咁你想點啊？執手。做乜要退出啊？我叫你退出嚟㗎。我完未啊？冇位啦部機。揸完唔肯退出即係點啊？唔妥啊！而家係你妥啦，成個野蠻人咁，大白飛上車啊！後有不舉。上咩話？上搞咩話？講 copy 啊！上有咩話？聽唔聽到啊？錄低，出翻表情。上咗嘟咩頭啊？上咩啊？唔講下，即係你錯啦。我錯乜啊？唔講就錯，咁你而家係唔係咩啊？而家唔係咩啊？而家你咩都唔講，你而家係咩啊？咁啊？而家講緊嚟啦。佢係咩？你未答嘅，佢大眼飛腳。冇咧，講得大眼飛腳啊！咩叫大眼飛腳？我知啊。咁你做咩唔做啊？我知你唔係呢件事，你係想整呢件事嚟講你。另一件事 ，OK，你係人會講我中意條女喺度。好就好，你唔會㗎，中意條女。起碼係咪？快啲先，趁嗰啲個俾嗰啲光啲啊，好難整啊，係啊。繼續，唔係我一趁翻嗰啲啊，係你啱啊，嗱得。你唔會講我中意條女傾嘅，係唔係？點啊？你係咪？你又好奇又 Andy 又 Andy 又 Andy，呢個全部喺個你係陳樂琪得飯，張記記都有啊，你冇用唔知啊？你收得好埋啊？你啊喺你手機咧，我見到佢一間都溝啊！我間冇人。好過你係我恭喜資格溝女，我都係唔退出啦，第一次出嚟。都話你唔會講我中意條女經驗啊！退出先，你講退出就好。點解要退出啊？我退，咁你都話唔會啦，退出啲咩打？咩啊？你而家走打個野蠻人夾咩事啊？你行瞓低啊？呢位行瞓低啊？行瞓低，你好傻啊你！行瞓低鬼雞，有三球有頭，有三球，比較贏啊！你一三費9球。比較贏啊！3費9扣啊！喂，細啊！做咩啫你？
哎呀，哎呀，哎呀。